好開心啊！我翻嚟啦，係啊，你翻嚟啦！我哋今日食嘢，我哋今日做咩好啊？掃街，耶！咁我哋首先喺呢一個語言掃街之旅，掃街之旅。你翻咗嚟幾多日啊？最傳統，其實翻咗嚟4日都冇。係啦。第一樣嘢就係要掃街。你會食啲咩啊？好，我哋睇下個餐識睇牌中文㗎嘛？識。嚟，咁呢度出名咧食豆腐啊嗰啲啊，呢啲嘢嗱，我而家剔咗呢幾樣咧，都實要食㗎啦，即係台灣啊、燒賣啊嗰啲，實食得到啊，都好。呢度都夠我食添。我哋之後先食甜品啦，係啊，我哋食咗啲鹹嘢先。咁個黃金魚腐啊咁樣。哦。你都食嘅食啊，咩都食㗎。咁你拍板啦，係啦，你要介紹下有啲咩好食㗎嘛？你發版啦咁。呢個哇，姐好好。睇下我哋有咩食先？呢個係咩嚟㗎？魚餅啊？黃金魚腐。黃金魚腐，跟住瑞士雞翼。係啦。咖喱，咦？點解冇煎釀三寶嘅？唔係煎釀豆腐嘅？我想要埋煎釀豆腐。因為我見到呢個黃金魚腐嘛，已經有煎釀三寶咩？呢個叫做蝦米丸。有啲熱熱地好熱喎。明明我哋今日諗住食豆腐㗎嘛，點解跟住又係豆腐咧？仲有豆漿，係啊，豆漿一陣。係啦，一陣我哋食呢個豆花，佢有個薑汁豆腐雪糕，好正㗎，好正喎。有啲汁喺入邊㗎，原來係啲咖喱汁喺咁大嚿㗎，原來係好驚 chop 咁樣。試下先，可能要點啲嘢呢個。你可以點，又可以就咁樣食咗先。原來佢入邊咧係全部都係打爛晒嗰啲豆腐咧，係啊，係咪莫文蔚嗰隻咁樣打爛嘅？咩黃金？莫文蔚喺食神咧，興係你要扮翻個樣先得。嚇？港式燒賣㗎。燒賣我中意落啲甜醬啦，落啲辣醬啦，就再好味啲。啲燒賣都算係有啲肉喺入邊，唔係嗰啲粉嗰啲咁嚇。可唔可以俾我？都未飲過。加啲豆漿先。先生，好可愛啊！嗰啲個，跟住再俾大家再睇，係。好有心思，好有心思。你翻後邊，後邊都有出品嘅，跟送俾我哋新年快樂。係咪俾我哋㗎？係你講，定係為咗擺咗我哋拍嘢㗎咋？俾我哋嘅。俾你啊！係咪俾我哋？多謝。咁我就唔客氣。好，你攞咗佢啦。好似係瑞士汁係嘛？瑞士汁雞翼。我哋就曾經有個外國嘅朋友，咁佢都娶咗個香港嘅老婆啦。咁佢就話：哇！你哋啲香港女仔咧，好中意食雞翼㗎。係啊，佢就話：我哋啲香港好好味啊！有香港女仔冇咁中意食雞翼，有好多種類嘅雞翼㗎。你哋嗰邊有冇㗎？即係咧，好多味可能有十幾廿個味嘅雞翼咯。你哋嗰邊有冇㗎？有嘅，佢有啲炸，嗰度炸雞都好食。但係就冇我哋咁多類型，又有滷水又有咩？呢個薑汁雪糕要食啊！係好似蜜糖咁樣薑汁佢啊！帶個呢個蛋牙。我都聽聞呢度啲魚蛋與眾不同。豬皮，計完1分鐘就有，好正啊！熱辣辣，知道晒㗎啦，1分鐘嘅，哇好快喎！呢個點係我嘅，因為我要好多醬。
一分鐘真係食得到，真係食到咯，我完全冇食過我好㗎，好正好熱㗎，係熱辣辣。呢個煎釀豆腐始終都係最中意佢係佢哋呢個係最 basic 嗰隻嚟嘅，其他個唔同街頭嗰啲咯。我啲勁啊！睇下我咁插我都得啦，即係證明實淨，應該係實淨，係冇啦就散。你睇下成個筷子都插到。好嘢啊！唔係硬刮刮嗰啲喎，真係好軟腍腍軟熟嘅喎，即係佢咩？我哋咧嗌咗，我哋嗌咗，真係10秒鐘就到咗，可能都冇5秒鐘，1、2、3、4、5。呢個係雪糕，呢個係薑汁豆腐雪糕，係啦，個薑汁就係似蜜糖，頭先講。見到兩個碗仔，真係碗仔。或者我哋我哋咪一齊食都得㗎啦。係啊，羹都有呢個，有呢個。係啊，或者同埋我哋都嗌咗豆腐花，多謝多謝。佢基本上都係同時過嚟嘅，係熱辣辣嘅豆腐花，係咪熱嘅呢個？係啊，呢個熱嘅，係啦，好好好，好服務喺呢度。多你啊，thank you。 9.9，好快啊！哇，勁啊！係快過麥當勞，係快過係咪豆腐？一定係。因為頭先真係嗌咗豆腐花加雪糕一齊嗌嘅，係啦跟住真係5秒就到咗，係啦，非常之迅速，郵差叔叔迅速，仲要啲呢個完全聽唔到我唔緊要啦，我哋加埋個字幕啦，係錯夠未？豆腐花加要加啲糖啦，係我都好中意食加糖。好滑啊，好滑。好好味啊，好滑。嘢又滑，超滑。係啊，好似布丁咁樣㗎。係咪情人節嘅關係所以？但係已經過咗嘅。代表公和堂深深。呢個叫冰火，又熱又重，火冰。好，第一站完成，食飽飽。係啦，我哋要再食其他嘢啦。我哋而家去飲咖啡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飲咖啡。咁你就要經過呢條隧道咧，就喺賽馬會嘅隔離嘅。咁我哋行啦，你行啦。咗啊！仲要咧，佢係凍凍地嘅。咁我頭先嗰個介紹就係話上面係咖啡，下邊先係奶，所以咧你就會試咗啲咖啡先，跟住先至飲啲奶。咁佢係好凍嘅咯，其實原來唔係熱嘅都。你嗰邊冇呢一個類型嘅 coffee 係嘛？可能佢哋有，只不過留意唔到咯。係啦，咁都咗你嗰個先。我暫時都係飲咗啲咖啡先，其實都係齋啡咁樣，係咪？係咩味道？都係咖啡味。我會話咧，你飲咖啡嘅時候，臨尾嗰一下係有啲奶味嘅，但係都係咖啡重啲嘅，即係可能奶係真係後面嗰個叫做咩 after taste 就會 feel 到啲奶。好啦，你慢慢飲，唔好咁心急，係啦。到你，好啦，可樂，試下呢個可樂咖啡，可樂咖啡咁啊，開近嘅。都係一佢杯上面係有啲嗰啲咖啡豆喺做裝飾咁樣。係啦。咁佢就話大部分都係可樂
係咪啊？7成可樂， 7成可樂係啦，跟住就3成咖啡咁樣溝嘅，咁啊即管試下係咩味道咯。係個樣都似可樂咖啡。以前咪有一個叫做咩牛啊，唔知咩牛，係有可樂嘅。可樂，但係嗰個唔係咖啡嚟嘅喎，好似有個牛字唔記得咗咩牛。喺呢度自己調教。呢個個味道係有啲澀澀地，但係有啲甜味。其實似 tonic 嗰啲感覺嘅，即係係啦，好似 tonic 嗰啲感覺都 OK 嘅，一個特別嘅咖啡咯，我淨係可以講。我覺得嗰啲泡就會 feel 到係咖啡，嗰啲泡係咖啡泡。夾唔夾咧？可樂味重啲㗎，記得㗎。咖啡味係重啲嘅，係超重。雖然佢7成係可樂，但係嗰個咖啡係好濃極濃咯，所以係苦。呢個唔覺飲緊可樂啊，其實。係啦，又唔覺飲緊可樂，你咪試下，不如你試下品嚐下，什麼感覺？可樂係咪形容唔到咧？飲嘅已經係可樂。可樂咩？我唔覺得佢甜喎，但係我飲咗呢個咧，所以就 feel 唔到啲甜味啦。其實我都 feel 唔到喎，定還是佢都冇飲我嗰杯咖啡。我都冇飲。你都冇飲啊？其實而家係已經係5.9，係啦，再飲咖啡應該咧瞓唔着㗎啦，今晚。我呢個豬耳係 ，Oh my god！食嘢㗎咯喎，我哋係啊，開始㗎。呢個豬真係冇得頂啊，唔得。喂，我哋要開頭喎，我攞嚟啊！講啲嘢㗎嘛，係啊，講啲咩？呢個叫咩啊？呢間鋪頭叫咩名啊？呢間鋪頭叫做潮順館啦，就係喺大角咀都幾出名嘅一間食潮州嘢嘅鋪頭。咁佢咧主要同出面啲老細有咩唔同咧？佢咧就加咗少少可能啲酒香嘅調味料啦，就喺嗰個呢個豬耳都有加嘅，有酒香。係啊，已經啦。咁呢個好似係花椒仔有少少似，因為平時啲豬耳咧係我覺得黑掹掹啲啦，同埋係冇咁大隻，唔係咁樣切法嘅，唔係咁樣切法嘅。係咯，平時我哋食花生醉雞就食咧，我都好少食呢個花椒味嘅豬耳啊，係咪？我想你哋都食即係呢啲算係內臟啦，你哋都食嘅。係咯。我哋加入咗另外一位中山嘅同學就係 Crystal。今日夜晚就 join 我哋啦。之前我哋咧就第一站就去咗食豆腐，東皇堂嗰度，食咗啲小食，係好好食。係啊。跟住你哋食好嘢啊嘛，我又要增肥啊嘛，因為我太瘦啊，因為我太瘦啊，聽都要自己增肥。係啊，我過瘦啊，我通常都係減肥。同埋咧食多啲咧可以增肌肉啊，係啊，唔係肥肉咧係增肌肉。我覺得內臟都 OK。冇錯，我哋講嘅都 OK。係耳仔啊內臟，但係如果叫外國人咧，可能耳仔佢哋都有少少抗拒，內臟就可能都呢個你唔好講俾你，如果你真係戒咗呢個，唔好話俾人睇咩嘅。我覺得佢食